仲大家好，今日係生存第3集。咁大家就會問點解個 mon 大咗咁多嘅？因為我改過嚟啊嘛，驚你哋睇得唔舒服。而且我朋友呢又話，不如你改咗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就係咁樣我先改咗噶，唔好鬧啊嚇！我驚你哋唔舒服咋，為你哋好咋，為你好。起身先，起身。上次係咪有靈異事件嘅？今次冇咗啦，啲箱呢冇咗個靈異事件啦，不過都好驚噶我。我偷玩咗少少，所以有70支火把，做咗掘咗超多炭。你做乜好想翻你屋企啊？係咪好想你翻屋企啊？同我講嘢啊！嚇，大屠殺啊！殺晒你哋班友啦！嚇，殺晒你哋好唔好啊？裏面有冇用啊？裏面有啊？上次明明冇門㗎，點解突然間有門嘅？死開！睇嚟我要搬屋㗎，我要搬嚟呢度，呢度大好多。好啦，哎呀，出唔到去添。我搬屋啊，搬到呢間屋咁大，好大間屋。上次明明冇門㗎，我俾你哋睇冇門嘅，明明冇門嘅，點解嘅？等下有冇斧頭？要整斧頭。Enderman，我同你搏過。哎呀，唔係啊，見到 Enderman 先叻。好啦 ，Enderman，我同你搏過啊。Enderman 過嚟啊！我同你搏過。包保你落唔到嚟，扣血啦！扣血啦笨！落嚟攻我 ！Enderman 落嚟啊！落嚟啊！落嚟啊！我叫你落嚟啊！落唔落啊？死鬼咗！我神你啊！殺死一隻 Enderman， 住一滴血都冇扣過。係佢廢啫！唔好咁驕傲，係佢廢啫，唔係我勁，係佢廢啫。係佢廢啫，係 Enderman 廢啫，又叻咗。唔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彈咗機。好，繼續掘，彈咗機。頭先嗰個打嚟嗰個我阿媽，唔係，頭先嗰幅圖畫我阿媽嚟。我就唔信你打到我啦 ，come on，你過嚟啊，你過嚟啊，拎把鐵劍嚟迎接你啊！我要搬屋啊！我間屋呢？喺度。我明明冇控制到㗎，自動喐嘅，好恐怖兒！跳！好啦，我搬屋啦，我搬屋啦，唔想再住呢間屋，雖然有啲唔捨得。好啦，搬屋啦，搬屋大行動，啲書唔使拎走啦。等等啊，大家，我要搬屋，搬去嗰間屋。咦？啊有。搬屋啊！
大家，唉，算啦，呢啲相唔拎啊，都冇擺嘢。好啦，嚟吧！搬屋大行動，衝啊！我要搬屋啊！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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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衝啊！衝啊！呢間屋我噶啦，哈哈！呢間屋我噶啦，奪取屋大行動。呢個，然之後呢度就咁樣，然之後咁樣設計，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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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之後擺用路，唔係要擺錯位。我對 design 好專業㗎，各位。然之後呢個咁樣，中間擺個工作圖，靚波，再擺一個喺度。呢個就擺呢個。呢個擺邊啊？擺呢度。呢間屋太大啦，好正啊！哦，對我嚟講超正啊！呢間屋。整埋啲原木佢，求其整原木啊！碗冇用啊。咁好啦，大家15嚿木，2個蜘蛛網，3個蘋果，3個沙石，全部擺晒落去。Yes，嘅搬屋大行動，依家拆火把啦。Oh yeah! Oh yeah! Oh yeah! 前面就有嗰啲龍條。Oh yeah, baby! Oh yeah! sorry 啊，彈咗出嚟。Oh yeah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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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啦！馬槽其實有咩用啊？馬槽冇用噶喎，都冇馬，用嚟做咩啊？個
3塊麵包，呢度擺麵包。不如我哋打死一隻僵屍先瞓啦，打死一隻僵屍再瞓。好嘢，打死一隻僵屍！衝啊衝啊！我要返屋企啊！衝啊！唔係引晒啲僵屍過嚟啊！返屋企啊！屋企啊！屋企啊！老公屋企啊！屋企啊 ！I love you。屋企。瞓覺瞓覺。啊啊啊啊！點解會 You may not rest now？ This is a monster。唔得啊！我要瞓覺啊！起身，我哋再打。好啦，早晨。咁我哋打多隻嘢就瞓覺啦。唔係打多隻嘢，我哋就完啦。係你啦，係你啦。哎呦，死晒！咁打一隻生嘅僵屍咯。唔係，呢隻係蜘蛛。殺咗你。Enderman。打 Enderman 咯。咦 ，Enderman。算啦。我要打死你！消失。Zombie 啊！Zombie 啊！我要 Creeper 喎，冇 Creeper 唔得噶喎。你死開啦好嘛？間屋我㗎，你死開啦！妖，死開啦你！死蜘蛛，死蜘蛛！係你阻住我間屋，你而家仲打我？咁好，我哋做完結儀式。好，完結儀式。咩叫完結儀式？我自己作嘅。好，我哋拎住把劍。再見啦，大家！再見啦，再見啦，大家！再見啦，拜拜！